食肆聽日開始可獲放寬營業限制，前提是員工要接種至少一劑新冠疫苗。有餐飲業界代表說，為了符合條件，或者會勸一些不接種疫苗的員工辭職。平機會就說，如果沒有合理理由解僱不打針的員工，有可能違法。疫苗氣泡下，食肆要放寬，前提是員工要接種至少一劑疫苗，同埋顧客強制用安心出行。有酒樓話，唔少員工超過65歲，200人入邊只係有30多人打咗針。規定食客用安心出行，亦都可能有爭拗，寧願維持現狀。費事去爭拗呢個打疫苗嘅方面，我哋盡量都希望啲夥計健康啲，驗多啲。佢令佢嘅心情好啲，身體好啲，咁啊去處理呢個方法。我估計呢個幫個生意啊，唔會好大。餐務管理協會話，至今已經有3000間茶餐廳同埋酒樓結業，現時有機會放寬堂食措施，唔能夠錯過。保住嗰四位都係死路一條啊，不如執笠。而家市場揾人唔係難，唔係太難，咁我咪調節咯。如果我要做6位嘅，我咪適應6位嘅條件去揾人，唔係炒佢。我哋同佢講，我哋唔容納到嘅，一係佢辭工，一係我哋咪補足錢俾佢走咯。佢話業界有大約23萬員工，目前只係有20%人接種疫苗。請員工嗰陣會優先考慮已經打咗針嘅人。平機會重申，根據殘疾歧視條例，僱主若果要求員工必須接種疫苗，如果唔係會被解僱。咁樣對一啲唔適合接種嘅人士，例如患有嚴重疾病或者懷孕婦女，可能構成較大嘅負面影響。除非僱主有合理理由，如果唔係，有可能構成關乎殘疾或者懷孕嘅間接歧視。無線電視記者劉傑玲報導。